就會係進行呢個導入嘅。咁等下先，我開翻個劇本出嚟先。佢邊喺度？咁咧，一開始導入嘅人物咧，就係呢個PC1嘅先，津村一風阿拉斯，係龍村，龍村一係龍村啊，唔係龍村一男咩？一男啊，同埋係歌姬啊，唔好再讀錯我個名啦。你知歌姬啊，最近啊冇讀啱過啲角色名啊，好傷心啊我。唉，冇計啦，啲角色咁難讀。係難啊，鬼！我啲名真係勁易讀，講真。咁咧，即係現代嘅女世界嘅人啦。咁你係一個忍者啦。現在咧，你正常喺一個比平常人完全見唔到嘅速度，正在快速咁移動，而且咧喺度突破緊呢個最新嘅防衛系統。作為超越人類嘅存在啦，你而家做嘅事情咧，似乎影響呢個世界嘅大事。雖然你唔會留喺呢個歷史裏邊，但係的確有人知道你喺度。你而家喺一個某個國家嘅大樓嗰度啦。根據呢個比良版機關嘅委託，你要喺呢個地方回收一個某個大人物嘅軍人嘅機密文書。點解有啲回音？係我啊，應該係我啦。哦，好。咁你接受咗呢個任務啦。你穿過無數紅外線啦。用你嘅忍術破開呢個鎖啦。然後咧將佢裏邊嘅機密文書咧，一瞬間咁回收，並且瞬間咁消失。當你安全離開緊喺呢個大廈嘅高處喺度疾走嘅時候，一個通訊接咗入嚟，而你見到通訊嘅對象，亦都係你熟悉嘅人。佢個名叫靈影，冇錯，就係你嘅上司，直屬嘅。咁咁講啦。我想搞清楚少少嘢先，係同緊 PC1講噶嘛呢段嘢。係，你而家係回收緊，係你接咗。但係我係接比良版機關嘅任務。對。OK，咁我沒有疑你問啦。群者接比良版任務係好正常嘅。你群者嚴格嚟講係冇自己一個流派嘅咯。因為你哋係你 freelance 嚟㗎嘛。係自由的，我係 freelance。係我係比良版係負責派 job 嘅，因為比良版係國家係自由派，你哋接都唔奇嘅，係啦。唔係鞍馬比良都係呢啲出任務啦。係啊，硬要說嘅話，忍都可以接嘅。你哋嚴格嚟講，因為你哋唔係流派，嚴格嚟講，你係好細嘅，可能係好細嘅忍者團體咯。所以好少嘅組織，都係接 job。都係接 job。咁比良版係呢個地方都知㗎啦，日本政府嘅組織嚟㗎嘛，派啲任務俾你哋啲散仔，其實都唔奇嘅。特別係啲有翻實力嘅散仔啦，例如你啦。咁總之今次係比良版派俾你嘅任務啦。你收到呢個信息啦。靈影就咁講啦。睇嚟你今次回收嘅任務都非常之成功。
果然係你啊，龍川。咁啊，使乜客氣？睇到你活躍嘅表現，就諗翻起我年輕嘅時候，我嗰個時候都好似你咁興咁優秀，經常接受呢個委託，並且將呢個敵對嘅忍者全部殺死。哇！呢個的確係討厭嘅世界啊！講下講下，脫離咗話題添。回翻呢個正題，回收嘅書類，將佢擺冇地方就得啦。之後你今日嘅任務就完全結束。哇！呢排都幾忙。近排應該都冇咩大任務俾你，你可以慢慢咁休養一下。咁咧，你見到啦個通訊咧就咁就刪除咗啦。哇！咁趕急啊！俾我回信嘅時間都冇，龍川咁樣諗啊！哇！你嘅上司一向都係咁單方面講嘢，咁啊，你認唔認得切？咁唔係佢嘅問題。咁佢只會傳達你需要知道，又或者佢需要話俾你聽嘅嘢。你有咩嘢嘅話都可以靠呢個短信啊，總之你嘅方法傳遞俾佢嘅。有冇理會就嗰回事。咁龍川冇諗咁多啦，都係仲係身在敵陣，諗住完成咗個任務，放埋嚿嘢先算。你都好咁簡單啦。喺呢個你約定嘅地方啦，之後應該有專人嚟維修嘅，反正你唔知係邊個。放得響度應該都安全噶啦。你今日咁啊，總之你聽日開始就係久違嘅休息啦。咁啊，你咧，由於知道聽日咧係久違嘅休息啦，咁咧一早咧，你已經約咗你嘅好友啊，比良版天音啊，同埋呢個松田優太出街啊。咁樣啊？係。 OK。你哋三個係一個好友嚟嘅。咁啊，知唔知大家係忍者嘅身份，就你哋各自可以參場啦。咁啊，總之你哋三個咧就至少日常生活嚟講係好友啦。咁大家都識大家啦。至少忍者方面咧應該冇咩大衝突嘅，就算有嘅話都就算有流派唔同呢個方面嘅問題咧，但係你哋都冇敵對過啦。甚至好 friend 添，可能一齊做過啲任務都唔奇。咁啊，短暫時間過咗啦，就到咗呢個聽日啦。咁啊，遠離呢個影世界啦。咁啊，非常之快樂嘅氣氛啦。咁啊，你哋咧就遠離呢個忍務啊，正在咧喺呢個平常嗰度，三個喺度慢慢喺度行緊街啊。你哋平時會點樣過嘅咧？你今日三個人埋咗一齊。咁我就望到我兩位好友啊，咁就你近排點啊？返工忙唔忙啊？呢度講啊，你繼續先。唔係我接你呢句嘅，我就打個岔啦，就話出到嚟就先不要講返工嘅東西啊。建議開 drink 先至開始講啊！如果唔係啊，聽日都去唔到啊！就係諗住可以快啲講完，所以先唔開 drinks 啫嘛。不過唔緊要嘅，睇你哋啦。咁快做社畜生活啦！我而家呢個大學生仲過緊暑假。
扮嘢啊！你邪鐵人軍，你唔係私立御齋學院嚟喎。我都可以做，我都可以翻大學噶。佢又講得好啱喎。咁要隱藏喺呢個世界就要翻去學噶啦。有啲表世界嘅工作啊，先啲人唔會懷疑噶嘛。唔學下 programming，我點整翻自己隻假手？唔話，大學生的確係一個幾方便嘅身份嘅。功課啊。咁可能，如果係呢個翻完工之後約出嚟，可能聽日休假咁就可以今晚飲酒啦。咁我可能會約我兩個 friend 啊去酒吧度蒸佢。你哋蒸佢啦嘅時候啦，咁啊行去酒吧嘅時候咧，咁你哋見到啦，咁啊啲大廈外邊咧咪有啲大型光幕播廣告嘅電視嘅，咁啱呢個電視咧就播緊呢個新聞，咁某個國家嘅最高指揮官 OOC 似乎計劃緊呢個世界戰爭。而家被呢個揭穿咗，咁而家各個國家佢嘅計劃係將大量嘅間諜送去呢個各個國家，並且同時發動呢個準攻擊啊！咁但係被發現咗呢樣嘢，呢個最高指揮官咧會面臨非常之大嘅國際問題，而且全世界都用呢個憤怒嘅聲音聲討緊佢。呢個大嘅新聞，呢個農村就諗一諗，琴晚似乎做啲重要嘅嘢，似乎依舊嘢同你近排嘅任務有啲有關係嘅。呢嚿嘢同近排嘅任務有啲關係。琴晚嘅任務。琴晚。係。咁農村就有冇諗住同其他同伴分享嘅想法？冇嘅話，有咁蠢啊！呢啲咁樣嘅嘢都可以 leak 出去㗎。好難講啊！呢個世界上面咧就會發生好多不可思議嘅事嘅咁樣。你咁有口難言，你接嘅呢單 job？我就覺得唔係嘅，不過我琴日就真係拎咗啲資訊出嚟咁樣嘅，但係唔係呢個吧？你可能冇打開到啦。咁忍者嘅職業道德就唔會打開嘅，正常就無論運送嘅嘢係咩。你尋日有任務，今日就爆單咁嘅嘢出嚟，睇嚟有啲關你事喎。咁咪幾好，阻止咗呢個世界大戰嘅發生。的確啊。不過佢話會派一大堆間諜去唔同嘅世界各地，到底嗰啲間諜係咩咧？係咪已經派咗㗎？如果係咁嘅話，可能都要再查下喎。睇你哋聽日返工。一樣嘢喎。你講啦。最近咧，未有呢一個弗洛伊德嘅機械人嘅，咪好興嘅。我懷疑會唔會係佢哋利用嗰啲機械人去做間諜咁樣，又方便，又信得過人咁樣嘅突發奇想啦！你見到呢個農村，佢嘅新聞咧就播咗個名單出嚟啦，好明顯係人嚟嘅。人嚟嘅，有名嘅，係有名有姓嘅，但係咁多個名，你的確好難知邊個打邊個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就播放呢個廣告，呢個電視。咁
咁啊，親近人、幫助人、與人共處。弗洛伊德了解你嘅心，並且始終在你嘅身邊。我們可以幫助你做呢個家事同工作，仲可以同你一齊聊天，一齊出去玩。我將成為你最好嘅夥伴。呢個好明顯咁啊，就係呢個弗洛伊德傑克嘅廣告，因為近排非常之熱門嘅人造人機械人嘅廣告，弗洛伊德。咁啊，1年前突然間出現咗呢個弗洛伊德嘅人造人，咁啊，佢到而家咧已經係冇任何人唔知道弗洛伊德呢樣嘢嘅。咁啊，你哋咧，咁啊，無論去邊間鋪頭啦，都可能會或多或少咧，咁啊，見到呢啲宣傳啦，甚至有啲店員啊已經係用呢個弗洛伊德咧，咁啊做呢個店員啦。亦都你喺街上邊咧見到好多嘅人咧都同呢個弗洛伊德嗰度行緊街啊，又或者俾佢服侍緊咁嘅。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咁啊，呢個係農村啊一直想要嘅嘢啦，但係由於金錢嘅問題啊，一直咧佢都冇辦法落到手買到嘅嘢。咩金字嘅問題？金錢，金錢啊 ，money。係啊，你有任務做啊？咁你見我農村一男就見到啲廣告，唉，我都想要翻隻啊！呢啲弗洛伊德喺屋企，你都知我平時一個人慣啊，自己一個也可以好好過啦。唉，為數不多幾個 friend 就係你哋啊！嚇！呢啲機械人一齊都覺得有安全嘅問題隱憂啦。你諗太多啦！呢啲機械人對人類咁忠誠，唔會有事嘅。唉，有3大法則保護噶嘛。係咯，你睇電影睇太多。唔關事，呢啲電子嘅嘢就會有機會俾人 hack 到入去。我呢啲咁保密工作嘅人，點可以擺呢啲嘢喺屋企㗎？哦，咁你都有道理嘅，不過我屋企就冇咩好保密嘅，我啲忍受咯。嚇！忍受都唔值得保密嗎？冇嘢保密。你是想人災發生嗎？睇唔到就係動物嚟嘅，睇唔出就係動物。冇錯，我就係屋企養小動物。嚇！嗰啲小動物居然就會識講嘢咁樣。咁啊，忍受正常嘅情況下都未必識講嘢嘅。可能佢嗰啲係不萊梅嗰啲級數。不萊梅都唔係正正式式。嗰啲忍企鵝忍馬啫嘛。有隻企鵝喺你屋企行嚟行去都夠晒極啦。呢件事真係影到有啲麻煩㗎，有機會發生隱災。唔會嘅，唔會嘅。你知道我背景啊？唉，一言難盡啊！同呢啲人獸有生活都係因為。之後你就去咗飲啦。咁啊，過咗一個非常快樂嘅假期。咁啊，正當你哋想翻去嘅時候啦，咁啊，由於你哋飲啦，咁啊，所以咧而家咧都非常之黑暗噶啦，甚至可能已經凌晨嘅時間。咁啊，你哋翻去嘅時候咧，你發現咗咧呢個倒喺地下嘅人影啊。咁啊，不過你哋望到啦，咁啊，佢耳邊咧有個飾品喺度。咁啊，從呢個飾品之中分別啦，咁啊，佢好明顯係呢個弗洛伊德嚟嘅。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弗洛伊德咧，咁啊耳仔咧係為咗容易分辨呢個人弗洛伊德嘅分別。咁啊耳仔咧會製造一個唔同嘅飾品啊，嚟分別呢個人類嘅，所以佢嗰個唔係耳仔係飾品嚟。
咁啊，你見到倒咗地下嘅弗洛伊德瞓咗喺地下啦。你先。我就農村一男就點解瞓咗隻弗洛伊德喺度嘅？咁咁貴重嘅嘢係邊個人咁冇公德心啊？將啲電子垃圾掉喺街度啊！咩電子垃圾啊！我仲想買嘅，你竟然話我想買嘅係電子垃圾，天優啊！佢掉喺街度就唔係垃圾咯。就算外殼嘅弗洛伊德嘅外殼都賣得唔少錢。懷係月神係金淨嘅。哦，所以可能仲有救呢個。咁咧，可能仲有救呢一句聲音講起啦。咁你見到咧，佢的確咧係突然間咧慢慢咁起動啊，然後咧就慢慢咁起身啊，並且望住呢個農村一男，佢對住你咁，有啲不知所措啦。佢生人勿近㗎嘛，平時都係。雖然見到弗洛伊德有少少呢個奇妙嘅感覺，你可以繼續。奇妙啊！話得先 master ですか？哇！啱啱想講呢句。哦，原來係呢句。農村Nani？我係好想要一隻弗洛伊德，但係咁突然的嗎？幸福來得咁突然的嗎？咁我唔清楚點解我至今嘅記憶完全諗唔到。我唔清楚要去邊個地方。咁你可唔可以成為我嘅主人啊？哇！我想recall knowledge 一下，佢係直接嗌到我個名出嚟㗎。吓？佢冇講過你個名咯？佢話 Kimi 我冇啊，我 Kimi 啫喎。你話對住我。係對住你啊，望住你咯，望住農村一男。咁農村一男心諗好似都沒什麼不好的咁樣。不過點講都好，事出蹊蹺啊！我應該要調查一下。跟住就望住你，請問你嘅意見？係農村。我嘅友人，你哋有咩想法啊？農村，我睇佢個樣，你唔 say yes，佢好似唔會放過你咯。莫非而家演緊什麼恐怖電影嗎？好問。嚇！呢啲咁突然出現嘅嘢，街邊嘅嘢你都好執嘅。喂！一生人第一次機會啊！你今次 pass 咗就冇啦。你唔係一直想要咩？你都講得好啱。仲田點都好啦，一係捧佢去我屋企度調查一下先咧。都要揾個地方安置佢。咁好啦，你有冇名？你有冇名㗎？你可以暫時跟住我嚟先。我叫農村一男。你叫零知咯，係咁咧？可以嗎？咁之後就多多指教。咁行咗一個非常之美麗嘅行禮咧，就跟咗你返呢個屋企啦。呢個就係你同零相識嘅故事啊。咁先公開啲你哋要見到嘅嘢先啦。首先靈夢場景表，係呢個場景表啦，要摘噶啦。係有意義嘅，係所以要摘嘅。咁你哋可以喺呢個劇集嗰度揾呢個靈夢場景表出嚟，係啦。弗洛伊德呢個 Arch 製造嘅機械人啊，Arch 係呢個製造呢個弗洛伊德嘅蛇啊。
公司啦。咁基本上冇人唔識嘅，係日日咁樣播廣告文嘅話，背都背得出㗎啦，大家都係。咁啊零，咁啊零係可以查可以結感情，但係零要查零係先要知道呢個弗洛伊德嘅秘密先，所以你唔知道弗洛伊德嘅秘密，你係唔可以查零。我想問咧，場景表係會唔會重複嘅？定係唔重複嘅？即係只會出一次。可以重複。OK。佢係摘到重複係冇問題嘅，呢個。竟會俾啲重複好啦。係俾重複啊！呢個。先。咩話？判定失敗，受到1.4擊戰傷害。喂，咁邪惡嘅。俾人打嘛，跟住1-1難怪。寫弗洛伊德開發同埋銷售嘅公司啦，咁啊係人都知噶啦，係咁啊棟大廈咧，基本上呢個地方最高嘅一棟大廈，裏邊會有呢個製造工廠，加上呢個店面啦，有呢個攝像室。咁啊，應該就公開晒啦，開始可以公開嘅。之後咧，你哋可以開始你哋嘅會合。我要發動引發女經費攞一蚊。女經費係呢個時候攞嘅咩？係啊，女經費唔係自己聽。小階段國術開始。咁你攞啦。攞咗。唔係喎，等陣先。你攞唔到。你隱具袋爆咗。吓？咩話？係咁嘅咩？最多6件啊嘛。最多6嘅咋隱具。吓？點解會爆？竟然係咁。因為隱具係最多6個咯。係，唔係即係如果你有攞到，但係你必須要消耗一個咯，消耗咗前面嘅隱具。我要用一次，即係我可以暫，我係按 hold 係有嘅。當我用咗隱具之後就拎到定係點？唔係啊！你要而家呢一個時點決定要唔要咯？唔要就掉咯，或者掉另外一樣嘢攞佢咯。我唔要錢啦，我唔要錢啦，繼續啦，你哋先啦。已經一開波就知有人有6個隱具啊，好惡啊！咩事啊？有錢賣大晒㗎。掉咗1蚊喎，玻璃直接讓一招。唔係硬要説嘅話咧，可以俾其他人嘅。你俾其他人啦。咁咧我就位可以做到咩？但係你導入去一齊登場嘅，我俾啦呢個係。咁我就會行過去農村隔離啊，就話農村，你幫我拎住呢啲少少嘢先，我之後會問你攞翻㗎啦。哇！又問哇！咁我農村就唔要我攞唔係問題，但係你想俾啲咩我攞住啊？係咯，你俾啲咩佢？咁咧你就見到啊呢個呢個天音啊喺佢個袋度拎咗一啲隱界通用嘅錢啊，冇錯，就係可以使得鬼推磨嘅錢啊！佢俾咗，嗱，你幫我拎住啲錢先，咁咧你之後再俾翻我啦，喺適當嘅時候，到時你就會知道噶啦。咁啊，哇！竟然要我拎住啲錢，嘛，我同你咁 friend 唔係唔得，不過我都唔問你原因啊。唔係，係接濟啊！笑死你，唔係接濟就唔會問佢要，跟住一個適當嘅時候拎翻啦。係呢個高利貸，冇錯。到時就會救濟下兄弟嗰啲，俾住500蚊你先嗰啲。係啊。咩啊？你窮到買尾個弗洛伊德嘛？嗱，我而家俾啲你先，但係你唔好用啊！你到時適當嘅時候還翻俾我啦，咁樣。適當嘅時候還翻俾你，有借有還啊！佢可以還俾你嘅是但，順德。我已經見到啊！農村會拎咗先啦，袋咗先係，袋
袋咗先咯。呢係我嘅預言啊！我嘅預言呢一個錢將會喺之後有大用。請你喺適當嘅時間啊，將佢交翻俾我，你就會明白噶啦。喺適當嘅時候交翻俾你，係好。好，咁我哋開始你嘅回合啦，應該冇其他啦，係嘛？冇。大家咁啊，我嚟先咯。可以啊。你邀請啲咩咧？嗱，摘個場景表先啦，你應該冇可能居所指噶啦。擊作戰。好，強制登場嚟。哦，佢係要摘到場景表先出場啊，定係？唔係，佢摘到依個場景表，佢一定會登場。咁我就即係自從領咗呢個靈弗洛伊德翻去之後啦，咁我就邀請大家到我屋企作客啊。咁啊，你見到個場景會係咁啊，好熟手啊，咁啊，又或者佢本身嘅程序有啦，咁啊製造咗啲好食嘅嘢俾你哋大餐啊，咁啊，只要你哋味覺係正常咧，都覺得好好食嘅。跟住我就哇，大家睇下哇，呢個弗洛伊德果真厲害啊！家務烹飪樣樣通，你哋快啲試下佢嘅嘢食。我特登準備咗大餐啊！甚至買餸呢個買餸煮嘢食，直落都冇問題。哇！龍川懷係可以變成呢個 100% I 人，連街都唔使出。硬要説嘅話係可以嘅，但係佢唔會冇終身有錢咯，係。只係翻工。係。睇嚟靈已經融入咗你嘅生活咯。你見到龍川就似乎同佢呢一個生活咧，好似好融洽啊，完全冇出現過需要磨合嘅呢一樣嘅感覺啊。跟住佢就話從前我都唔知喎，總之好自然就變成咗咁。的確係幾好食嘅。係，大家比良版小姐同埋呢個松田先生，你哋中意想食幾多都冇問題。今日我已經煮咗足夠嘅份量，你見到靈咧就不斷咁喺呢個廚房嗰度啦，遞啲美食出嚟俾你哋。嗱。唔該晒你啊，靈。咁大家食住先咯。其實我今日揾兩位好朋友嚟，都係有啲嘢想講嘅。關於靈之後點處置，其實我未有一個定論。不過我想請你幫我個忙，就係去調查一下呢一個弗洛伊德嘅開發公司。我睇下佢，我諗緊佢嗰度會唔會有同靈相關嘅資料。令佢到而家都仲未恢復翻啲記憶咩？咁你見到我搖搖頭啦，佢就似乎只係作為一個弗洛伊德咁幫緊我手，我冇聽過佢提及以前嘅事。咁啊，和主人相遇之前嘅記憶已經遺失，咁啊冇法找到。奇怪啦。根據我對呢啲弗洛伊德嘅理解，佢哋嘅記憶應該係會自動 record 咗，唔會刪除。我都係咁諗，所以我覺得佢一定係遭遇咗一啲特別嘅事情先喪失咗呢啲記憶。如果係有危險嘅話，我諗先唔好公開呢一件事。我都贊成。畢竟弗洛伊德呢樣都仲算係一樣新嘅科技，而家都未知道
會唔會發生？會唔會有啲咩唔好嘅嘢？唔好嘅嘢印象啊，令人。話說你哋點樣調查呢件事？有咩頭緒？我就諗住天音係咪有嘢想講？你先。可以。咁我就話，我就諗住從零，咁鑑於零喺我身邊，我就諗住睇下可以點樣喺佢身上調查到啦。但係我諗住同佢培養一下感情先，跟住你哋揾到呢個有關弗洛伊德開發公司嘅資料俾我，就可以繼續深入。我可以負責調查弗洛伊德開發公司㗎。畢竟你哋都知道，我一直對呢啲機械人嘅機械工程都好有興趣。既然係咁嘅話，等我調查下嗰啲機械人，睇下佢哋有啲咩特別咯。兩位友人就拜託你哋啦。太過分啦！既然要我哋做嘢，你自己喺度溝機械人、溝弗洛伊德。唔係龍川話我都有努力㗎，你睇下我負責了解佢咁樣。我淨係睇到你喺度係咁食佢嘢喎，成個廢人咁。唔緊要。呢個龍川呢個擺手咁樣啦，好似無言對，但係佢好開心嘅喎。冇乜問題嘅，你去查咪查咯。好啦。我喺度諗緊用邊招結感情好啊！我啲特技都唔係啱用。零咧就對住大家，食完嘢之後咧，佢就執實咗呢個台面啦。咁啊，就唔打擾你哋傾偈啦，咁啊，企埋一旁。用邊招結感情好咧？騎聖術，騎聖術，歌姬野戰術，野戰術都好搖擺喎，聖術都好搖擺喎。發生咗咩事啊？我啲特技紅術咯，萬事有事不咁啊，好啦，開紅術都 OK 嘅，萬事都可以心情對望啊。咁你見到呢個龍川一男啦，平時都唔同人交流啦，啱啱都有講到，朋友不是多啊，自己一個人會好過同啲人手咁樣。咁但係佢見到呢個弗洛伊德啦，佢一路夢寐以求嘅東西啦，佢就有啲心猿意馬啦。咁佢望住呢個零啊，就產生咗啲別樣嘅感情啊。咁我摘個瞳術先。望住心情地望住個零，望住嗎？冇其他嘢嗎？咁阿零問就見到你望住我，主人，你唔需要同你嘅朋友傾偈咩？望住我係咪有咩需要啊？今日都差唔多啦。我送一送佢哋之後就休息一下啦。咁好啊，咁我同你哋送佢哋離開呢個地方。咁啊，我記得咁啊，飛人版同埋呢個優田嘅家，從前嘅家係跟住一句標咗個地址出嚟啦。咁最近應該係比良版家嘅，我哋先去比良版家先啦。咁啊，需唔需要我呢個 call 呢個的士？
都唔使嘅，我哋天音同松田諗住點翻去啊？你哋？一陣翻去嘅時候會再做啲其他嘢先，可以你哋可以再嚟我。話如果係咁嘅話，好簡單咁送到門口吧。咁啊，松田先生你咧？我都一樣啊，我都未翻屋企住。咁佢就熟練地打開咗道門啦。咁啊，咁我需要送到嚟呢個位置。咁啊，你哋係咪要離開呢個地方咧？係，是的。離開。係咯，你俾我密針下摘個銅實啦，跟住。咁你見到佢哋兩個咧離開咗啦。跟住就望住你。主人，仲有咩吩咐？我想 recall 攞嚟一下，靈係需唔需要進食叉電嗰啲㗎？當然要叉電啦。進食就應該冇可能㗎啦。有冇感情模組嗰啲㗎？佢説賣廣告嗰陣時，你唔熟悉呢個弗洛伊德。要查先。你唔知佢嗰個感情係模組整出嚟啊，定係佢咩未知嘅嘢？總之你唔知啦，你唔熟呢個弗洛伊德嘅構造。咁我就同靈講啦，我哋睇陣戲啦。今日都攰啦，聽日休假，唔使諗咁多嘢。今日煮咗飯俾大家食啊，好叻啊！好啊，咁啊，主人，呢套片你係未睇過嘅，咁咧佢就喺呢個 DVD 嗰度，我唔知係咪 DVD 啊，應該係啦，擺咗個一啲愛情片之類嘅嘢，我諗。笑死！你個弗洛伊德竟然認定我係需要睇愛情戲，你可能幾適合嘅呢個 moment 嘅話。咁我睇下電視又睇下佢咁樣啦，啲心不在焉啦。好啦，摘啦，我要摘啦。去 extract 啲乜嘢啊？基哥究竟？咩話？啲嘢就係你望住佢，然後淨係望住佢咯。係真係望住佢。有冇呢個神吞丸或者燉甲符？冇嘅話咧，冇啊，邊味有啊？定係其他人要燉我啊？我當然係問晒所有人啦。係有冇人要有冇人燉甲符？第一場啫，冇事嘅。冇事嘅。唔係有人滿咗噶啦咩？咩啊？我得2個人句嘅咋？咩滿咗啊？咁我摘個2D6啦，剩翻問好。咁啊，佢可能我都係唔係燉甲符咧，你唔知啊嘛。好。咁樣冇嘅話咧，咁就係你望住佢。冇有特別係啦，你就真係望住佢。你咁做太多嘢住啊！睇嚟呢個冇乜經驗嘅農村。完啦。咁我完啦。完了吧，如無意外。今日天音上接啦。係，咁你翻屋企嘅途中會做啲咩咧？摘個場景表先啦。摘咗。咁咧呢個我咧就當然啦，作為一個忍者，仲要係比良版嘅忍者，梗係唔會普普通通咁樣咩的士翻去啦。我咧會喺黑夜之中奔走。咁咧周圍附近咧都冇乜人啦，就算有人咧，佢哋都唔會再睇到我，因為我以呢個忍者嘅速度咁翻緊去啊。咁呢個時候咧，我咧就
見到啊喺一個庭院入面咧，咁有部弗洛伊德咧就喺度叉緊電啊，咁我就潛入咗個庭院入面啊，跟住然後咧用我嘅針術啊，咁咧就拎咗兩支針出嚟啦，喺度諗住吉住嗰個叫做咩？吉住嗰個弗洛伊德啦，嗰兩支針咧係比能反開發嘅特殊隱具嚟嘅，可以吸取咧入面一啲電子器材入面嘅資訊啊，再解喺我另外一部 iPad 度解釋翻出嚟啊！冇錯，我就係用針術啊，睇下呢個弗洛伊德是什麼料子啊！唉，炸下色啦，睇下你冇俾人發現。竟然係呢個懟個 USB 落去，當然係冇啦。作為一個比良版嘅忍者，已經精挑細選過呢啲地方啦。按照說，比良版忍者唔係擅長隱藏咯，比良版忍者擅長呢個人海戰術。我知，同但係我嘅就呢個56同我嘅12形成咗巨大嘅對比啊！我就咁行出去，咁啊，你會知道呢一堆嘢嘅。一堆嘢添啊！哇！so that 咩？果然啊，同我嘅預計一樣啊！so that 咩？咁咧就都同我想象中差唔多啫，冇咩特別啊。到底點解嗰個弗洛伊德啊會冇晒記憶？呢件事係唔應該發生嘅。睇嚟要再仔細咁調查下。咁咧，天音咧就毫無痕跡咁樣啊，離開咗嗰個庭院啦，回到佢嘅呢個家族嘅莊園度啊。好，下位啊，除非你 master 先。冇啊，下位咯。場景表唔係喎，唔係呢個。應該係邊度咁？你見唔見到齒輪隔離有個嘢嘅撳落去？咁嗰個巨集嗰度，你見唔見到一個叫做靈夢場景表？哦，顯示在呢個快捷欄嗰度。咁你剔咗佢嘅話，左下角應該會見到㗎啦。係。好啦。咁呢個歐太咧就唔知點解咧會已經嚟到呢個厄舍啦，呢間公司啦。然後咧佢會用呢個睇下先 ，sorry， 道聽術啊，嘗試去潛入呢間公司入邊，然後再 hack 啲電腦 check 下入邊嘅文件，都得嘅。道聽術嘛，係道聽係包埋 hacking 嘅。趴在地板偷聽或者係 hacker 嘅技術，愛客的技術又真係幾適合喎。哇！到底呢間高科技公司會唔會俾你 hack 到咧？啱啱好。咁咧，你咧，就 hack 入佢嘅時候啦，咁咧就你發現咧有一個病毒咧就整咗入去你嗰部機咗出嚟啊，並且會 send 埋俾呢個你嘅好友們啦。礦山情報咩話？咁有趣嘅呢個病，竟然係礦山，礦山情報啊！呢個作者都好中意礦山情報啊！懷疑玩得現星多啊！咁啊，呢個弗伊德啦，咁啊，你見到一個帥哥走咗出嚟啊！咁啊，你哋都知道咧，佢係呢個弗洛伊德嘅
創造者啦，並且呢個厄舍嘅社長哈茲咩一係可以讀咗哈茲咩嘅。咁啊，雖然寫作一啦，係咁啊，佢咧咁啊就播出一個廣告啦。咁啊，一社長雖然生長咗一個唔富裕嘅環境，但係佢有呢個無比咁啊無比強大嘅機械製造天賦。咁啊，佢非常之熱愛呢個機械人，並且咧持續咁研究開發佢哋，最終咁啊，佢成功開發咗一個自主機動機械人，而呢個機械人就係第一世代嘅弗洛伊德，成為今日嘅弗洛伊德嘅原型。咁而家弗洛伊德已經量產，咁啊透過呢個工廠啦，咁啊投放喺呢個市場裏邊，由呢個母親即係母機啦，咁啊嚟管理嘅。咁啊母親係會透過呢個網絡啦，同呢個弗洛伊德所連結。咁啊並且會根據呢個一你嘅命令咧，係控制呢個弗洛伊德。咁啊你收到一大堆咁嘅嘢啦，同時啦，咁啊佢哋咧，你嘅朋友們咧都收到呢堆嘢嘅。好，公開筆記一，下次咩？我啱啱以為個公開筆記一係會有意義嘅添。啊唔係啊，佢純粹個 NPC 名叫一。我知啊，真係好笑呢個位啫嘛。佢咪就傳說中嘅日本 YouTuber 下之咩社長。咁啊，佢係呢個超級大帥哥啦，並且咧咁啊呢個採訪咧經常都會揾佢啦，咁啊佢都經常接受呢個採訪啦，並且不斷咁宣傳呢個即係喺邊啊？喺度，並且宣傳呢個弗洛伊德嘅身體力行咁宣傳啊，咁啊佢係可以建立呢個感情啦，並且查呢個秘密，但係咧佢嘅 security 咧就非常之嚴格啦，咁啊要用呢個潛伏術、道聽術或者隱蔽術或者偵察術其中一個進行呢個判定，咁啊先可以查佢嘅秘密嘅。睇嚟猶太好合適啊！真道聽係啊，得你有就真係好呢個咁係咯，應該調查。你可以直接下一巡再查都話啊。佢跟住就話 Master C 一定有噶啦，你要估到噶啦。咁啊，你月尾咧呢個場景完啦。好 Master C 咁咧，唔經唔覺呢個龍村一男啦，同埋同呢個零咧都相處咗呢個1個禮拜啊。今日啦，咁啊呢個係星期日嘅夜晚啦，咁咧零咧就喺度煮緊你喜歡食嘅嘢啦，咁啊似乎今日做社畜嘅你，有呢個零嘅滋潤咧，都可以慢慢咁過。咁啊你見到零同你相處啦，咁啊呢個1個禮拜之間咧，似乎咧增加咗唔少嘅笑容。咁啊，而家咧，咁啊，你都食完飯差唔多瞓啦。
有冇特別嘢想同呢個零講咧？我想問增添咗唔少笑容係講緊佢定我啊？佢啊，佢啊，你都可以嘅。OK。咁我可能嚟個呢個睡前嘅對話啦，我哋可能鋪啲榻榻米咁樣喺張地板上面呢個席地而坐啦，跟住就有一場對話。咁我望住嗰個靈力啊，就咁講到靈，雖然由我執咗你翻嚟之後，都只不過係過咗短短一個禮拜，但係呢段時間所帶俾我嘅歡樂，卻係我過去咁多年都無法比擬。可能因為我本身嘅經歷令我唔太願意相信別人啦，到我嘅幾位好友都係出3入4認識，或者一啲好特殊途徑下所建立出嚟嘅基本。但係雖然你係一個機械人，但我有時候又有啲希望你係一個人。點講都好，我都好珍惜呢一份時光同感情。主人可以執到你翻嚟，實乃我嘅榮幸啊！雖然我係一個機械人，但係我都可以成為你嘅朋友。可以聽到你咁講，就再好不過啦。咁啊，時間都唔早噶啦，主人。晚安。咁啊，佢咧就翻入去。我唔知你有冇俾房佢啦。總之佢呢個叉電嘅位置咧，就進行呢個休眠加充電啦。係。我突然之間好想問佢係點樣充電嘅添。如果佢係就咁插個插座嘅話，我可能會挽留佢，叫佢同我一齊瞓覺咁樣。今日佢應該係有個插座，你要縮埋一嚿嗰啲嘢。係啊，有個插縮埋一嚿，有個插座插響個身上邊嗰啲嘢，應該就唔會使縮嘅，即係插喺個耳仔嗰度咯。咁啊，我就佢起身嗰下我就拖住隻手啦，就今晚可唔可以陪我瞓？我都由呢度，你可以拎條叉電線過嚟。可以啊。咁咧，你哋咧就慢慢地咧，咁啊，瞓着咗啦。咁啊，機械人咧就進入呢個休眠模式啦。去到呢個朝頭早啦，咁你發現咧，本身喺床上邊嘅靈咧就唔見咗蹤影嘅。咁啊，你咧行到呢個走廊啦，就見到呢個靈咧喺度呆咗咁企喺度。靈，你見還好嘛？咁咧聽到你講嘢啦，佢轉向嚟，就咁樣講咗句：唔通你係我嘅主人？唔知點解我冇至今嘅記憶，我唔知咗要去邊個地方好。同一句嘅嘢，喺一個禮拜之前同你講過。咁你見到龍村啦，琴晚講埋啲咁嘅嘢之後，今晚聽到呢個消息，簡直係呢個如雷貫耳啊！佢而家有啲心亂如麻嘅感覺啊！點會咁嘅？唔通有啲咩一個禮拜就 reset 晒所有嘢嘅設定？
一定要揾我兩個朋友傾下先得。あなたは私のマスターですか？我一路都係你嘅 master。你叫咩名啊？我叫做龍川一男，你好。咁啊，我個名叫做力。咁啊，開始誠心咁照顧你。同樣嘅對話，冇一分一秒冇差錯咁喺你嘅耳邊行出。好，呢個時候咧，咁啊，你叫咗其他嘅同伴嚟到啦。咁咧，咁啊，呢個比良版天音啦。由於你已經查過呢個弗洛伊德嘅完整嘅弗洛伊德嘅構造啦，所以咧呢個時候咧，你會知道零嘅秘密嘅。Nice。每場開始嘅時候，你會獲，只要你有呢個弗洛伊德嘅秘密，你就會獲得嘅。咁你可能check 過之前你弗洛伊德啦，咁你睇到佢零好似係少咗啲嘢，少咗啲零。話說玻璃可以攞多錢啊！而家係啊，我咧就再喺呢個一男嘅屋企度出現啦，跟住等我睇下。咁咧佢就見到呢個零失咗憶之後咧，佢望咗望，咁咧佢就喺佢嘅懷中啊再一次拎咗引介通用嘅錢出嚟啊！一男呢個嘢暫時再交俾你保管，喺適當嘅時候。天音，等陣先，我冇困難喎。最近點解你係咁塞錢俾我嘅？呢個係語言嘅一部分啊，你拎住先啦。唔係，佢塞俾你有咩用？跟住你摘衫嘅話，你就可以用晒佢成功。我可以用晒佢，我就最近周主有啲困難咁樣。啱啱唔夠，啱啱賺1蚊。不過唔係喎，我覺得啱啱咧佢 reset 咧可能會執走咗我個感情喎。所以咁我就咁講，我話一翻個對話啦。不過都照 keep 嘅，我屋企都仲有位咁嘅意思。咁咧我就畢竟呢個都市人嘅住物空間都係好緊缺嘅。咁咧我就話我已經明白咗佢發生咩事啦，但係似乎唔係你可以解決到嘅問題嚟。等我再調查下先啦，一定有啲嘢撐緊。你睇下會唔會同佢培養到感情啦？如果你可以同佢培養到感情嘅話，或者就印證咗佢嘅特別啦。雖然我上次你都知我感情呢啲嘢唔係我擅長嘅部分，不過佢咁樣一個星期就會 reset 晒所有嘢嘅話，我驚我同佢培養完之後，佢又會唔記得。又或者當你培養咗之後，就可以有唔同嘅嘢發生。始終呢啲咁神奇嘅科技，我相信一定係有其他忍者或者類忍勢力嘅存在啊，產生出嚟嘅。點會無端端就整到一個自主機械人？所以我覺得你而家同佢產生咗基本先，睇下佢會唔會有啲咩變化啦。一切都要觀察嘅。咁好啦，我相信你。手頭上暫時調查到嘅嘢就係咁樣，你之後有冇話諗住去咩方向？要睇下邱太對阿蛇嘅調查成點，睇下佢揾到啲咩先知道啊，下一步應該點做啊？
我就會暫時再研究下啲機械人先噶啦。厄蛇嘅秘密，好似優太部手機有 send 過俾我哋。係啊，但係咁仲有佢嘅社長夏之咩噶嘛？你知啦，要去查如果係咁夏之咩嘅話，可能要優太先做到。我諗佢其實都差唔多嚟㗎啦。我應該邀請咗優太會唔會 get in 埋後上？係啊，你可以喺度喎。哇！啱啱去個廁所啊！難怪。我哋咁啱講到話叫你幫手去調查點啦，社長。你帶住耳機去廁所係 OK 嘅。係咁咧？如果係呃社嘅話，我之前手機中毒啲嘢都俾晒你啦。而家呢個不過呢個社長，我覺得佢應該好人嚟嘅。你相信我，呢個靚仔，我覺得佢好人嚟嘅，應該唔係好關事。靚仔就係好人，我又唔敢去往下判斷嘅，同啲追星族一樣嘅。你冇聽過呢個黑超咩社長？佢天才嚟嘅，人哋唔會做壞事噶。有聽過？你係咪同佢有啲咩關係啊？你講到咁嘅？冇啊！但係你哋冇睇啲廣告咩？佢話佢為咗造福人先做呢啲嘢噶嘛？我從來都唔信廣告噶喎，你知㗎？啲廣告都係啲大財團唔同嘅組織為咗控制啊呢個人民嘅觀感而做出嚟噶啦。大家都係忍者，你覺得我會睇嗰啲廣告咩？邊人講得好啱。正常情況下我都會，但係，總之你信我啦，佢一定好人嚟嘅。咁你查下佢咯，你查下佢係咪真係好人咯？我相信佢係好人，跟住有實質嘅證據㗎。你見到佢咬嘴唇嘅，好啦，但係我只係為咗證明。我只係為咗向你哋證明佢係好人，我先會幫你哋調查佢嘅。好。調查完之後先講信唔信啦，呢啲嘢又唔能夠太早下判斷啦。咁好咯，我哋各自做自己嘅嘢啦，之後再翻嚟呢度集合。好，乜殺先都完咗啦，我哋就可以開始第二場啦。優太先啦，直接。好，直接到聽。係啦，直接到聽啦。你摘個場景表先啦。係噃。哇，好適合啊！就係呃蛇啦。哇，係啊！再次來訪呢個呃蛇大樓，由駕輕就熟咁飆入去第二次。係。咁作為忍者嘅你咧，想匿咧係應該就冇辦法俾人發現嘅，正常人嘅話。咁你會唔會邀請任何人登場咧？應該唔會，佢會自己一個行動。好，咁你喺呢個呃蛇來去如中，咁兩個5，用你嘅技術啦 ，hit 入呢個公司嘅機密文件嗰度調查呢個黑子咩究竟係咩大細？你知道咗呢一堆嘢。
點解會咁㗎？欣賞經典 reaction。點解？咁咧，你見到唔係咁咧？呢個邱太佢睇到呢啲秘密之後咧，你會見到佢有啲震驚啦。佢會可能冇人望住佢，但係自己都會表現得震驚啦。然後就係會有啲百感交集，話點解會咁噶？然後袋住呢樣嘢，然後急急腳咁走出嚟啦，想揾翻佢嘅兩個同伴。然後佢個先就完咗啦。好啊，真快，下位。好啊，咁咁都好直接嘅佢單嘢。我就喺我擇場景表先啦，定係呢個一男想繼續溝下個機械人先。我等埋啲資料再溝咧，係可能唔使溝咧。哦，唔係溝是需要的，我強答你。哦，咩話？竟然係咁 firm？係啊，我可以答你，溝是需要的。冇睇到個秘密啊，唔知道咁 firm 啊。好啦，我一陣溝啦，你做咗先啦。OK，咁我先啦，我擇場景表留言啦。班係可以個情報共享嘅。我知。咁咧就呢個我要晒所有 PC 啦。好，咁零咧係會出嚟嘅，佢會出嚟定唔會出嚟？會出嚟，佢會出嚟，佢必然出嚟噶嘛？佢呢個係必然出嚟。好，咁咧天音咧就喺佢嘅比良版家屬下嘅其中一個莊園嗰度，即係係咧戶外嘅莊園嗰度啊，咁咧就搞咗個呢個下午茶嘅派對啊，邀請咗佢嘅兩位好友登場啊，因為咧佢估到啊，以佢嘅朋友邱太嘅速度啊，相信佢好快就會知道啊，社嘅社長下知咩嘅秘密啊，到底係乜嘢？佢咧就睇到設宴啊，喺呢度等其他人嚟。咁阿玲咧都會跟住一男出現喺呢一度啦。咁零咧唔會拒絕登場嘅。就睇緊你設宴啊，可能呢個野餐咧，周圍有啲植物啊、樹木啊，佢似乎就好似第一次睇到呢啲咁嘅嘢咁，咁就好高興咁觀賞緊周圍嘅地方。咁咧我就請玲你去睇住先。呢度有工人嘅，你可以周圍咁欣賞下先。你似乎對周圍好有興趣。我記憶庫雖然有呢啲咁嘅資料，但係親眼目睹係第一次。你去睇咯，我哋喺度得噶啦。咁咧就其他嗰兩個人，你去睇下大自然先啦。我同天音商量下啲事就翻嚟噶啦。好啊，係嘅。咁我就坐喺度好悠閒啦，揩住個 T 啦，等邱太翻嚟啊！一男會食蛋糕，呢個細叉。喺你哋 T 緊嘅時候，邱太就會垂頭喪氣咁嚟到你哋隔離咯，不知不覺間。你係咪要摘個潛伏術嚟睇下啦？都唔使嘅，唔使啊，同埋你冇屁用嘅啫。喂，呢個係場景轉話事嘅，都可以唔使嘅。我好放鬆咁嘅，因為呢個附近有其他嗰啲守衛，所以唔需要有呢個擔心。唔係，我純粹覺得你係會潛伏嗰陣時失敗，我發現咗你咁樣嘅咁樣種感覺啫嘛。哦，可以。Up to you。場景轉話事。Anyway，睇邱太想唔想？
要唔要增加呢個隨機性啊？好啦，炸粒啦。跟住大失敗就會哭咗。哇！哇！你提早用咗個3喎，犀利喎！都係好事嚟嘅，好彩咩都唔緊。可能邱太會以為自己好神秘咁，但係你哋好大發現咗。點啊，邱太？一男就吐槽啦，就吐槽呢個邱太。哇！你呢個潛龍諜影嘅潛伏方法，我都係第一次喺現界見到啊！係啊！我前幾日睇完電影，諗住試一次啊嘛。睇嚟唔係好成功，失敗咗。笑話唔好講住。你哋係喎，見你一臉憂愁，係有咩想講？你哋要求我做嘅嘢，我已經做咗啦。我調查到呢個社長嘅秘密啊。點啊？如我所料，佢唔係一個好人。你話佢係咪好人？我又唔覺得佢算係一個壞人嘅。其實，佢可能都係有少少走偏路啫。走偏路睇過咁樣，想等你共享睇下。見到佢好不情願地攞出咗呢個社長嘅日記，跟住掟喺台面上邊。你俾邊個先？首先係兩個都俾晒啦。嚟，咁我開晒出嚟啦，大家都收噶嘛，大家都會傳噶嘛。收咩話？恐怖判定俾翻邱太啊！我唔知會唔會突然間有個我收咗，特登唔俾佢。會過手啊！我哋呢度冇，會俾翻邱太啦。我哋擺喺台面最簡單嘅嘢完。佢擺喺台面啫嘛，唔會咁啊。就係俾我哋睇一睇。既然大家咩嘅話，我就直接俾晒大家睇啦。係咪要公開跟住講啊？直接咁咧，呢個可能係一社長嘅個歷史啦。咁啊，佢嘅獨白成功開發咗呢個弗洛伊德，成立咗呢個厄蛇。我得到大量嘅財富。喺個時候，我諗起我要做嘅事情。呢樣嘢雖然係冇公開，但係所有弗洛伊德其實佢擁有呢個巨大強大嘅戰鬥力。喺呢個緊急情況下，佢可以作為呢個兵器使用。而所有弗洛伊德都會透過母親嘅網絡而連接。換句說話講，我只要向呢個母親發出呢個命令，呢個弗洛伊德甚至可以發動呢個世界大戰。當然，我無意發動呢個胡亂發動呢個戰爭，但係維持咁多嘅武力係有原因。如果我擁有力量，我就可以更容易按照我所想要嘅方式進行呢個行動。我嘅目標係為咗復仇。為咗呢個目標，我會利用任何可以利用到嘅嘢。你睇下，我都話佢唔係壞人嚟噶啦。喂，但係依照呢份嘢咁講嘅話，佢有意嘅話就會發動呢個戰爭噶咯喎，係咪咁理解啊？報仇啊？睇唔你識唔識閱讀理解？人哋無意啊嘛。睇下咁多力量都唔發動，睇下幾好人。唔係為了這個目的喎。佢要向啲咩報仇先？首先，就係咯，我都可以係正義到。我相信一定係正義嘅報仇嚟㗎。點解你咁相信？有冇咁深入嘅嘢啊？總之呢個好人嚟㗎，我覺得報仇。至於去咩報仇，你就查唔出啦。可能咁啱有巡邏隊行過，你俾人只發現，咁聽唔到佢講對咩復仇。
佢佢只係根據呢篇嘢，佢都係想去報仇啫。但係報仇都未必係一件錯事啦。大家都係忍者，都知道呢個世界唔係非黑即白。錯誤嘅力量俾錯誤嘅人用啊，會引起大嘅災難。呢件事係唔可以咁樣發生噶，邱太。錯誤嘅力，錯誤嘅人，但係我相信佢唔會，佢可能只係一時間諗頭腦有啲混亂啫。但係我相信佢都唔會做啲太壞嘅事。邱太係究竟係乜嘢致使你咁樣去諗呢一位額社長啊？點解其實你佢係咪咁信任佢？你有金髮，佢有金髮，你哋係咪有親戚關係啊？冇啊，我就嚟 inspire 你嘅啦。OK， 唔緊要。咁咧，比良版天音咧，見到啊佢嘅朋友啊，唔知點解咁奇怪喎。明明見到嗰個擁有世界大戰力量嘅嘢，如果作為一個忍者，已經知道呢件事好危險啦。但係唔知點解佢嘅朋友啊，竟然咁相信嗰個嘅社長係咁幫佢辯護啊！天音覺得好奇怪。咁咧呢個時候咧，佢就會喺佢嘅到企起身啦，跟住行去呢個邱太隔離啊，都唔緊要嘅。有啲咩我可以都仲可以解決到嘅，畢竟日本有比良版㗎嘛。係啊，冇錯。喺佢喺耳邊講緊嘅時候啊，佢已經使用緊言靈術啊，去操縱呢個邱太嘅精神啦，查 PC3嘅秘密啊！你查佢秘密啦，摘個色先講啊！你講到咁樣，硬啦咁樣。你可以唔摘嘅，唔會出啫嘛。咁啊，唉，你知道呢一堆嘅嘢啊，果然係咁啊！我唔會知道自己俾人言靈術，你會知道自己俾人知咗，因為佢用言靈術逼你講咗，咁唔知唔係啊，佢只係啱綁神咁樣啊，其實啊咁樣，係啦，咁啱阿龍村一男咧就去咗搵呢個靈啊，所以聽唔到，一定係佢。係啊，你綁一綁神，你唔記得咗啱啱幾秒發生過啲咩事，跟住就見到我，原來係咁，果然啊！我啱啱係咪合着咗？發生咩事？冇啊！你啱啱應該係望緊一男同埋零喺度玩緊，呢度研究緊佢哋做緊咩先，冇乜嘢發生。你應該唔會係對我用咗言靈術噶嗬？我咁信任你，你唔會背叛我噶嗬？我點會啊？我點會對我嘅朋友使用呢啲咁嘅引法啊？你諗多咗啦，邱太。好啦，天音我相信你啊。總之，我都係覺得社長佢唔係壞人嚟咯。啱啊。咁咧，天音就會事情傾係咁樣，有啲麻煩。咁咧，佢就會完場景喺呢個臨終啊，自己喺度心思啊，俾翻場景。咁咩？最後一個人嘅場景啦，應該就係搭個場景表，就快星期日啦。原來而家係星期六，差唔多係喎，就係星期日啦，有 reset 啦，準備。哎呀，翻呢次我都唔知唔結感情會有咩後果。翻呢次機會咋？唔係，應該係講話有結感情先會有下一段嘢。
咁啊，我決定我就邀請晒大家，但我哋係 calling 出嚟啦。屌你隻腳使唔使咁撚樣踩我枕頭啊？好，會出場嘅。登場。唉，記過日常，慘豬，默哀。又去咗呢間店，好受歡迎喎呢間嘢。你3次嚟咯，係咁嘅。唔係摘到意味幾好。唔緊要咯。你照 hold 住先，你諗住。我照 hold 住先啦。其實我就諗住野戰上一下，同佢出下街。呢個笑係。哦，分年。你同佢出街野戰術，機個 OK 就俾個 OK 啦。咁我就講少少啦，唔好咁空泛啦又。咁我同令啦，今日呢個係呢個陽光明去 wait 咗佢。哦 wait 就等一陣。rest 2分鐘先啦，去個廁所。好。Yo, welcome back。我瞓覺啦，做乜嘢啫？要瞓覺啊！唉，攰了。今日跑馬嘛？還好嘛，科技。今日跑馬冇計。重點係今日跑馬。OK。咁啊，可以啦。咁啊，使唔使我哋光速一下？唔使，慢慢。預咗今日唔會完到。要2日嘅應該掂到。真係。我係聽，無論如何，我唔會俾你去高鐵戰噶嘛。太耐。高鐵戰莫非要拖好耐？係啊，要拖好耐。我已經預應該唔會，咗我哋呢個打3陣容應該會拖好耐麼？要打3粒鐘，我已經預言到啦。都幾耐，係我諗都幾耐。上次都幾耐添啊！都打咗成2個幾3個鐘啦。咩話？高鐵打咁耐？決戰喎！你諗下，係有知人同喵座都要打2個幾3個鐘。
咁我唔知佢哋有冇咩嘅有嚇 Power 咁 Bill 啊，啊，有冇 Power 表唉，咁一咧拳8傷咁咪即刻完咯。嚇佢應該係以數，佢係多唔係咩咯？唔係咩特別強嘅標嘅，唔係強係多啊。咁去翻正題先啦。咁啊，諗住點講咧？我就諗住啱啱講到呢個出街嘅陳述啊，咁就諗住帶呢個零出街啦。佢呢個應該 reset 咗記憶，冇呢個出街嘅記憶啊。咁我就可能帶佢去呢一個睇戲食飯啊，呢個嘅公仔禮拜之類嘅。嘅記憶佢都記得嘅。咁我冇帶我去做呢啲嘢嘅，呢個禮拜好，上個禮拜又好。好啦，咁佢就好似第一次見呢啲嘢咁啦。咁啊，農村先生呢啲嘢作為弗洛伊德叫我同佢一齊睇好咩？你會唔會有更合適嘅對象？例如你嘅朋友？你咪就係一個好合適嘅對象咯。好啊。我唔覺得有咩問題喎。定係你唔想同我睇？既然你覺得冇問題，我都冇意見嘅。的確呢啲嘢係幾好睇嘅，所以我唔知你睇啲咩。冇，應該係嗰啲最近有咩戲啊？哪吒冇嘅。真哪吒，我除咗哪吒以外冇其他嘢啲，我冇香港冇睇戲，唔睇哪吒唔睇啊！咁總之一套片啦，嗰啲可能係日常休閒愛情片之類啦。咁我就行喺路上面咯，我就問玲啦，其實你知唔知咩叫做開心或者係高興？你會唔會有呢啲情緒嘅？咁啊，開心係一個人喜悅嘅反應。咁啊，當人對呢個開心嘅定義有唔同，喺唔同情況下會覺得開心、喜悅呢樣嘢。大概就係呢樣嘢令到佢滿足嘅時候會覺得開心。咁你呢？你會唔會感覺到開心呢一樣嘢㗎？開心，唔好理解你講啲咩，不過，咁例如就係你而家同我去睇戲啦、食飯啦，你覺得點啊？我覺得如果一直都係咁就好啦。我都係咁諗。可能呢啲就係開心嘅其中一個表現。呢啲比較沉重嘅話題就唔好講住啦，我哋講我下一個地方繼續遊玩啦。好啊。你想去邊啊，主人？我哋去遊樂園咯，我諗你都未去過。遊樂園。好啊。咁啊，你哋又去咗呢個遊樂園啦。作為星期六呢個日子非常之多人。等待嘅時間似乎都顯得唔係太耐。咁就上到我係會想去排呢個摩天輪嘅。等咗2-3個鐘啦。笑死2-3個鐘。差唔多啦，係咪啊？摩天輪嘅話，笑死！我已經準備好上去同佢對望用同屬咧，搞咁耐。係嗰個幾正講。
你知道摩天輪呢樣嘢，你要等佢完一次，起碼都要幾分鐘。但係問題上每一次上去都10幾，梗係要等成個零2個鐘啦。射嗰個摩天輪高速轉一圈咯，高速轉一圈，你個忍者專用咩？其實係入去玩資力。佢轉完一圈，佢仲要有個位俾你影相，影完相之後等一段時間再轉完先落。嗰啲咩？咁就喺呢度冇所謂啦，呢度排完隊咁啊上去啦，咁我就出奇地咧，咁話弗洛伊德咧係唔需要俾錢嘅。哦，竟然唔係啊！哇，按照說嘅話，呢個可能係呢個厄士社嘅資助啊。咁啊，弗洛伊德係特定即係可能通行證嘅呢個厄社俾咗錢。係唔使俾。咁我就可能係去到呢個摩天輪最高點啦，我就問呢個零啦。雖然我平時都唔係好識得表達情感啦，或者對於弗洛伊德嚟講，明白到呢一樣嘢都好啦，但係你會唔會願意成為我一生嘅摯友啊？係摯友係咁啊，喺我有限嘅時間入邊，一路陪伴我。難道有咩疾病嗎？又唔係疾病嘅，但係始終人嘅時間有限嘅，只能夠咁講。但係摯友嘅話，松田先生同埋比良版小姐唔係你嘅朋友咩？佢哋當然係我嘅好朋友啦，但你唔同，你可以成為一個我更加特別嘅存在。咁啊，如果你希望嘅話，我好樂意成為你嘅摯友，特別嘅存在。有你呢句實在太好啦！好，澤同術，睇下會唔會用到嗰2個錢呢？我已經準備好啦。然後殺2個1出嚟。Money 殺啦，係用唔到。哇！嚇死！感情啊，好啊，我集翻個感情色先。我唔係可以揀嘅咩？你係啊，佢唔係啊嘛。我對佢啊嘛，係咪啊？係啊。我揀個忠誠啦。你揀埋佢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哦，咁樣啊。我咧。咁佢對我忠誠啦，咁我對佢咩好咧？呢個位就其實冇咩所謂。冇乜所謂，係咁忠誠算數啦。兩邊都係。唔係，我狂信佢啦，佢忠誠我啦，咁樣啦，咁樣應該 make sense 啲。哦，好啊。既然係忠誠嘅話咧，好咁啊，佢都之後會好好咁嘛。主人，我會成為你嘅好朋友，咁啊，放心，你有剩翻嘅日子，我都會好好咁陪住你。好啦，時間都差唔多啦，我哋翻去準備食晚飯啦。今日嘅事情，我一定會好好咁記住，唔會忘記嘅。睇下先。咁你見到我有個意味深長嘅笑容啊？好，咁你哋咁就完先啦。翻咗去食飯啦。咁咧，好快咧
又到去個星期日啦，抹殺先。咁咧，呢個夜晚啦，同樣地啦，咁啊，你食完飯啦，玲咧就同你講啦，晚安啊，主人。咁咧，佢就好正常咁啊，熄燈諗住瞓覺。有冇嘢同佢講呢？咁我就今日諗住一齊瞓啦。好啊。跟住我攬住佢嘅時候就咁講啦，就因為我有上一次嘅經驗啦，我就咁樣講啦。無論係幾多次咩地方，我點嘅情況，我都一定會做出相同嘅選擇，唔使擔心。主人有啲攰，咁好好休息啦，主人。咁啊，隨住呢個燈嘅熄滅啦，咁啊，你嘅意識咧都慢慢沉底啦。咁啊，玲咧都開始進入呢個休眠模式啊。究竟你哋嘅感情會唔會令到佢保留到呢個記憶咧？星期一嘅朝頭早，你同樣起身嘅時候，見唔到玲嘅喺呢個床上邊，然後你行到呢個走廊，見到呆搭住嘅玲喺度。咁我就做足心理準備咁樣啦，就講出一句玲。咁啊，佢就望向你啦。我應該係同你第一次見面嘅喎，係唔係啊？但係好似唔係，我哋已經見過好多次面啦。好似響摩天輪，好似係啊，奇怪啦，好似見到啲咩夢咁嘅嘢嘅。咁啊，雖然同第一次見面差唔多，但係好明顯，即使記錄消失晒，但係玲好似仍然留有某啲嘢沒有消失到。太好啦，玲，睇嚟你仲保有一啲同我一齊生活嘅痕跡。咁咧，喺呢個時候啦，你咧個電話咧就突然間響起咗啦。咁咧，你我睇下係邊個來電？呢個電話咧係你嘅上司玲玲打嚟嘅。咁我估都係有任務要接啦，不如由他就拎起我手機，都揾我咩事啊？咁啊，我係玲玲啊。咁啊，關於下個禮拜開始嘅任務，聽到呢啲咁嘅嘢嘅時候啦，咁啊，你喺唔在意嘅情況下，呢個玲咧，似乎嘅眼神咧，漸漸咁虛無起來，完全感應唔到呢個喜怒哀樂咁嘅表情，好似被人控制咁。咁咧，呢個玲玲啦就繼續講啦。一個任務交託俾你嘅。咁啊，
關於個厄士社咁啊，呢個上頭覺得需要你深入調查一下呢個公司，關於佢嘅情況，睇下有冇咩咁多嘛。係啊，當然唔係，我哋唔需要啲咩表面嘅嘢啦，我哋需要更加隱藏嘅嘢。而我哋都知道厄舍呢個秘密嘅地方。你再發通告俾我啦，咁我就有啲心不在焉啦。見呢一個零好似唔知點咁。好啦，咁啊，呢個坐標已經 send 咗俾你，咁期待你嘅好消息啊！咁啊，呢個靈影咧就收咗個線啦。咁當結束，我就望住零啦，就零你見點啊？我見你好似當你結束呢個偵話嘅時候，你發現本身喺你旁邊嘅零咧消失咗。你無論尋找呢個走廊、睡房、家中任何一個地方，你都揾唔到零嘅蹤影。而玄關嘅地方，你發現佢本身嘅鞋都唔見咗。你急速咁跑咗出去外邊。另一方面，呢個比良版天音啦，咁啊，同埋呢個松田優太啊，你哋咧就似乎喺呢個晚上面啦，咁啊，慢慢咁行出嚟嘅，係咪喺度散步？你哋咁咧，突然間啦，咁啊，你哋兩個咧見到呢個零出沒，佢咁懷住呢個空虛嘅眼神啦，咁啊，似乎一直咁向前行，而佢行嘅方向就係呢個厄舍嘅本社大樓。咁佢會相前零？點解你喺度嘅？佢完全對你哋講嘅嘢冇反應，只係默默咁向前行，並且佢進入咗呢個大樓，轉咗角之後就消失咗。咩話？仲諗住用我嘅針術 USB 去針佢添。冇啊！咁咧，喺呢個時候啦，你突然間咧就聽到呢個急速嘅腳步聲啦。你係向我一望，冇錯，嗰個你熟悉嘅朋友，龍川一男走咗過嚟，好急忙咁。你哋有冇見過零啊？佢啱啱我接完電話，佢就唔見咗啦。發生咗咩事啊？我往住追蹤咗佢嘅方向嚟到呢度。佢行出入厄舍入面，到底發生咗啲咩事啊？唉，我都想問呢個問題嘅。好似俾人控制咗一樣。我啱啱見佢。而家點算好啊？仲可以點算啦？咪跟入去咯。可能要入去厄舍走一轉。呢個厄舍我都大行咗3-4次啦。輕車熟路。係啊。等我一陣嚇，咁咧你就見到天音咧，拎部電話出嚟撳咗兩嘢啦，跟住然後咧突然間咧就收到一個 PDF 啊，冇錯，就係一張搜查令，作為一個喺呢個表世界行動啊，即係佢唔相信啊，成個厄舍都係忍者相關。搜查令咧，你又收唔到噶啦。咩話？你哋唔收啊？冇啊，冇啊！搜查令，你申請，你申請緊，但係你雖然想申請，但係你發現咁啊，俾人版表示對面好有錢，
咁啊，即使施加壓力啊，都唔可以無緣無故搜查佢啊。咩俾你揾到咩特別嘅嘢？如果唔係，我哋愛莫能助啊！我明明就揾到最特別嘅嘢啦，已經明明你冇報上去喎，有報到任何嘢咩？OK， 唔緊要啦。咁咧，我都話咗啦，呢啲機械人係一定係有啲問題嘅，都係快啲入去查下咩事啦。咁咧，喺呢個時候咧，你哋咧，你係咪要攞埋呢個金錢啊？係啊，冇錯啊，我就會將我第三個拎到嘅錢啦，交俾呢個一男，一男。哇！呢個就係預言最後一部分咯，你拎住啦。喺適當嘅時候，佢就會發揮佢要出現嘅作用噶啦。到而家都冇用到。我其實你係咪好似靈感 reset 咗？好似聽咗2次咯喎，呢個對話。唔係，只不過係呢個預言啊，終於喺呢一 part 呢個時間點完成咗啦。你一陣就會明白噶啦。好，公開2個 hangout，一個 hangout 02失蹤嘅弗洛伊德。咁啊，第2個 hangout 啦，厄舍深處啊。咁啊，即使啊呢個來去如風嘅你哋嘅好友係咁行入去呢個厄舍啦，咁啊你都冇進入過呢個地底去調查。根據你哋嘅好友龍川一男啊，佢收到呢個上司啊嘅坐標啊，你終於知道厄舍係一個隱藏嘅秘密嘅地方。呢個地方唔知點解你一直都忽略咗，冇問點解。咁啊，你而家先發現，原來呢個係地方係有嘢嘅。好，而且場景表咧，亦都唔會再用呢個靈夢場景表噶啦，係，所以咧佢會轉呢個場景表嘅，係呢個厄舍場景表嘅。咩話？係有冇公開噶？我而家公開噶。咩話？係佢會轉場景表嘅，唔係用刺激㗎呢度。唔係，我有同基哥玩 Recreator， 所以我知係咁會有啲咁刺激嘅嘢嘅，但我估唔到啊，連呢個都咁刺激啊！咁咧，厄舍場景表咧係唔會重用嘅。果然啦，懷一陣入到去俾人射擊戰，冇射擊戰嘅，冇啊，唔會重用嗰啲，即係全部都係會有事發生啊！3個 Master 先原槍掃射。咁咧 Master 先咧就完啦。但係你未公開喎，好似定係咩？你係俾 hand 你俾 hand 係啊，唔會喺個表度出嚟㗎啦。OK， 收到你。係因為以免擲出嚟，呢一陣間擲一 D3就得㗎啦。正確嚟講係聽日。喺時間關係咧，應該會留翻聽日嘅。咁啊，最後第3出最今日要高潮戰，究竟高潮戰要打咩？點解又失蹤咧？呢個一社長復仇嘅目標係咩咧？聽日揭曉。啪！呢啲係預告。